古天樂宣萱大馬行的搞笑瞬間。專屬嘅簽名 ，OK， 好啦，嚟，麻煩晒，我簽到還翻，好，唔該晒。哇，好開心，哇！呢個真係專屬嘅簽名，哇，越簽越多，好啦，係話放你快啲。係有加長版嘅，淨係加長版嘅啫，係冇其他版嘅，會有其他版㗎啦，咁樣。使唔使我拍一個小片再俾人綁架？俾邊個綁架先？你中意啦。你哋想俾書片俾邊個綁架先？邊個話？邊個？鄺小龍講咗㗎咯，已經講咗。唔係，佢哋話要古天樂真人綁架書圈。已經成日虐待我㗎咯喎。但係我感覺上你好似好 enjoy 同開心喎。你睇佢幾無奈個樣。今日有台灣呢個咧。今日聽你最好呢個問題係啦，一定係問佢食咩嘅呢個。你而家問咗先啊嘛，唔知。咪啲人問你黑色叫黑布倫特，白色叫咩嘛？咪白骨爹咯。嗰個食到嘅啊！係啊，我哋落飛機嗰度我聽到有用嗰茶色，但係咧都係變咗海南雞飯，但係都好食。頭先阿峰一落機就，喂喺飛機營嗰度咧有個好好食嘅茶一定要食㗎，係啊。跟住我想講你頭先先生都送咗我個，我以為你個個都有。好啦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升，我哋再嚟再食。好。講句啦，平時佢哋拍戲咧，你都係未拍之前係3 roll， 係啦，而家就 roll 3。事事順利，4 roll 身體健康，5 roll 心想事成，安小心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媽咪。好易搞嘅嘢，要俾袋嘢食咧，你會睇埋嚟嘅。我好似食到。你 check 緊究竟裏邊係乜嘢啦，係嘛？我先話俾大家聽，呢個牌寫咩？這裏有好食的東西，咁我就買咯。好了解你，真係完全。好奇啊嘛。Thank you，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慢慢，小心。OK啦，叫我玩。係，佢哋識聽廣東話喎，攬咩攬咪隻馬啦，做乜？馬年你有老闆你想玩揀邊個啊？其實我係盲嘅，點解？你聽聲咯，你自己。放低先。首先第一件事咧，講麻還麻。頭先佢讀咗俾我聽，有個兩位女士揸嗰張卡話睇得4日8場嗰個。哇！係啊，多謝你。我希望下一次有機會再嚟嗰時咧，喺個4日8之前加個1字喺度。好啊！好，另外呢度勁啊！呢度有90嘅。係90場啊！嚇90係啊！你仲大鑊，你後邊加個0添要。你一定會可能答得中呢個問題。咁大鑊？跟住大鑊嗰個龍叫咩名？雀龍。鄺小龍啦。咁你俾唔俾佢啊？我哋答唔中先名。